祝大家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事事順利，蛇年行運一條蛇，冇理由啊！冇理由行運一條蛇，但係蛇年真係咁樣。蛇年行大運啦，好冇？好啦，咁今日就同大家去睇下卡加利嘅新年。個原因係好多我哋喺香港嘅朋友就係好關心我哋嘅，就係話：喂，喺加拿大或者卡加利有啲乜嘢係可以嗰啲新年氣氛、農曆年嘅氣氛，係啊我唯一係諗，我哋唔使派利是啦。但係其實咧，啲 friend 咧都應該會喺 PayMe 嗰度會派利是俾佢哋咯。你用 PayMe 嘅？係啊，方便啊嘛。好啦唔係派俾香港。我冇㗎，我冇㗎，唔使派。哦，冇朋友，係你真係冇朋友。PayMe 咪唔使派。係咩？冇 PayMe 㗎？喂，唔好。咁我哋就去行一行同農曆年又或者揾到農曆年足跡嘅一啲商鋪嘅。我哋第一樣嘢去行花市先。我淨係 cut 呢個 shot 啊，好似行緊花市啊！真係好似花市嘅其實。咁我哋而家就位於大多伯啊。咁喺呢一啲咁有華人特色嘅節日嘅時候咧，呢一類亞洲或者華人啲嘅鋪頭就非常之恰當。大家一入嚟就會見到好新年，好農曆新年，紅當當。冬天冰霜不至，祝福你，在每一天裏，永遠多才多姿。我想講，我又覺得幾欣賞呢樣嘢喎。係啊，啲揮春係繁體字啊，即係其實繁體字嘅揮春對我嚟講係都幾緊要。啊，咁當然啦呢個。係啊，又幾開心喎！其實繁體字，因為其實老實説，好多時如果你話真係淘寶貨咧，係見過好多都係簡體字，咁你就覺得成件事唔啱 feel，仲多款過我喺香港睇。真係喎，多款過喺香港睇。我要修正嘅，其實咧，我過年前咧，平時咧就會去深水埗嗰啲文具街度，係嗰啲就好多嘅。都多嘅，但我冇諗過喺呢度，你睇下幾有過年氣氛。係嘅，其實好靚啊，但係會唔會太大啊？唔知怪邊啊！當聖誕樹你都話冇位俾我放嘅時候，你擺呢個嘢，我唔會俾你擺嘅。好笑啊，連通勝都有。財神到，財神到，好心得好報。財神話，財神話，揾錢已正路。財神到，財神到，好走快兩步，得到佢睇起你，你有前途。合府慶新歲，喜氣盈盈，齊賀你多福音，壯健強勁。貴啲嘅，呢個都4蚊一個。但我其實我唔知香港，差唔多啦我唔知香港咩價其實。願夫婦恩愛，體貼入皮，成日有吉星照，百事無忌。共親友相見，説話投機，充滿新春氣氣，歡唱揚眉。財神到，財神到，好心得好報。財神話，財神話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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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戰利品啊！咁其實裏面有好多嘢行嘅，不過我諗遲少少再同大家介紹，因為佢堅係精彩，我想講。咁但係因為呢一集就淨係講過年啦，咁所以咧就 Kita 已經忍唔住買咗。呢個係我哋嘅第一間，咁陸續有嚟啊，所以就唔好行開，我哋去下一站啦。買嘢。第二間咧就係合和亞洲食品市場，咁啊規模比較細啲嘅，佢主要咧佢賣好多台灣嘢，咁我哋就去睇下銀柳鮮嘅，貴㗎。有富貴竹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不過兩隻都係富貴竹啊，一隻圈圈，有一隻就直不甩咁樣。歌輕鬆下，靠強噴手。假嘅，好我得意覺得好得啊！意喎。但係好得意係啊。咩啊？啊，中意呢個。咁靚嘅。好得意啊，兩個叮當。超靚。哇，好靚啊！
超靚啊！叮當，你有前途，財神到，財神到。好方便啊，好有氣勢喎呢個嘢。係喎，OK 喎，呢個咁呢度得意喎，佢有呢個蓮花，佢有呢啲新鮮嘅蓮花賣。咁就如果話你唔中意假嘅，咁啊呢度有啲真嘅。財神到，財神到，好心得好報。財神話，財神話，揾錢已正路。財神到，財神到，好走快兩步，得到佢睇起你，你有咁講到華人嘅節日，點可以唔去咗去華人嘅超市啊？我哋全卡加利最 common 嘅超市嘅華人超市，就係大統華啊！咁啊，俾大家望一望，各式各樣嘅禮盒，各式各樣嘅蓮花，大統華都有得賣嘅。你聽鑼鼓響一片，聲聲送舊年。你看大家多歡暢，個個樂綿綿。歡歡聲，歌樂聲，響徹凌霄殿。齊聲恭祝你有個歡樂年。呢度咧嘅貨咧就有少少的大同小異嘅，但係咧佢有繁體字同簡體字咯，兩樣都有。啱啊，哦，係喎，有啲簡體字呢邊。即係佢繁體字都有 majority 係繁體字嘅，咁但係都有少少簡體字。咁佢就呢一啲牌咧都係繁體字㗎啦，咁佢好似不嬲都係繁體字。佢繁體字多嘅係其實。我想話真係多過香港睇嘅。係啊，聽朋友講都係話呢一邊嘅超市嘅新年氣氛好似好勁過係 even 係好過香港，勁過惠康百佳係咪？唔係，同埋因為始終大統華佢唔單止入，即係佢入嘅中國貨係好多嘅，五湖四海，所以佢嘅貨量係貨款係得好多。同埋其實大統華本身係最原先係台灣公司嚟㗎嘛，咁所以佢仍然維持住有好多台灣嘅產品喺度。而家咁啊，賀年糖果啊、零食啊，其實呢度都好多選擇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好思鄉、好想食嘅，呢度都係揾得晒㗎。其實。財神話，揾錢已正路，財神到，財神到，好走快兩步，得到佢睇起你，你有錢啊！香港人熟悉嘅品牌就喺度啦。是咁的，咁啊，正話喺市中心嘅 TNT 啦，咁我哋就認為佢同其他分店咧，可能有啲唔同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過嚟呢一間分店度再望下啦，究竟有咩唔同咧？嗱，而家大家望到呢貨咧，都類似嘅，但係咧呢一度咧，其實咧就多好多糖果類物品。你會發現咧，其實卡加利呢度咧，嗰啲超市咧，普遍都係幾有新年氣氛。撈起晒價。我哋喺卡城中環文化中心一個新春嘉年華。冇錯，咁喺香港就比較容易揾到一啲年宵或者花市咁樣。其實我哋臨走即係舊年，我哋都特登去咗維園度睇一睇，逼下啊嘛。咁今年就唔同啦，今年就喺卡城呢一邊啦。你估唔到喎，好熱鬧，好熱鬧，裏邊仲有表演添嘅。係啊，我哋就去望一望。咁啊，新年嘅規模係我想講係因為其實即係之前我哋中秋嚟過，但係檔口冇咁多㗎。咁今次就好熱鬧嘅，有表演啦，我哋可以見到。咁所以個場都比較嘈啲啊。咁係啊，咁啊賣首飾啦，賣畫啊、玩具都有。咁有一樣好特別嘅嘢就係之前咧。其實就會多華人啲嘅，但係今次好多本地人或者我哋話係華人以外嘅，
喺度出現。擺檔都係啊。係啦，無論係擺檔或者行都係嘅，咁就好熱鬧咯，我會覺得係。咁有啲指甲啊、玉石啊嗰啲都有，但係咧唔知係咪因為咧多贊助商啊，佢有好多商業嘅檔口，銀行嗰啲都有。係啊，保險啊、銀行都有。我覺得其實喺呢邊都好尋常啊，冇辦法，你搞到咁大 event，其實係成本好高嘅，講真。係啦，連建材公司都有嘅，其實咁就好多。不過咧，你會見到咧，有成半個場有多咧，都係俾嘉賓坐嘅，咁所以擺檔嘅位就少咗。小朋友表演一定有好多家長㗎啦。係啊。咁嘉年華嘢食就當然唔少得啦 ，K 生 K 太就當然唔執輸啦，見到啱食嘅就出手啦。咁啊，最緊要啊！拜拜。又買咗啲新年嘅嘢啦，應節啦，應節啦。同 K 家所講一樣，有啲嘢都係俾錢人賺。係啊，俾錢人賺啊！不過買咁少邊似得我哋作風啊！我哋去下一站。今次有高食啦，有驚喜啊，有 Cola，哦，同埋有 Mirror，係咯，好犀利喎，仲有閃卡嘅喎你哋。有 Ivy，係喎 Ivy，哇！你睇下買到，係啦，你睇下買到開門都冇手開啊！開門都冇手開啦。咁我因為咧講真，今次就唔係食評片啦，所以我就唔特別評論佢好唔好食。但係話俾大家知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好唔得閒整糕嘅話，呢度係大把嘅芋頭糕、蘿蔔糕、年糕、馬蹄糕，其實佢都有晒。重點係咩啊？豬腳薑佢都有啊！關過年咩事啫？唔係啊，真係因為咁啱我呢兩日趕起嘅時候就見到有想喎，嗰樣得嗰樣啊！就係咁樣心想事成咯。咪就係啦，係咯。咁我咧入咗嚟 Canadian Superstore， 諗住購少少物啦。咁俾我有少少驚喜喎！除咗左手邊咧會有一啲糖果，因為嚟緊會係情人節啦。咁但係咧，佢都會有少少農曆新年嘅產品，糖果啊、餅乾嗰啲賣。咁就雖然都係啲平時見開嘅亞洲貨啦，即係韓國貨又有，跟住之後呢啲就中國貨啦，因為真係直情徐福記啊、旺旺啊呢啲，咁就都係簡體字啦。咁呢個桃酥大統華見過。另外就係烏梅汁，呢個係台灣來的。咁另外就係小紅帽餅乾曲奇。另外咧，佢都好有心思嘅，佢真係咧特登為咗農曆年咧做咗一個唔同嘅價錢牌，咁就同平時嗰個有少少唔同啦。另外佢又好搞笑嘅喎，佢有農曆新年款嘅衫咯。仲講明咧係 Year of the Snake， 佢真係會有個咁樣嘅蛇形糖畫，然後一家大細都可以有一樣款嘅衫啊！估唔到咧 Canadian Superstore 都會有一啲新年係嘅服飾賣啊，幾搞笑！一家幾口嘅衫咧就可以喺度搞掂晒啦。就 Year of the Snack 就會係16蚊起。我呢家去咗 Safeway 啦，咁佢咧就冇話特別整啲咩價錢牌啦。咁但係咧知道華人最愛嘅 items 咧，佢就會手寫咗話明係新年特價咁樣咯。佢都會有少少裝飾嘅，咁一樣有燈籠，有條龍，咁同埋都係呢啲少少嘅新年禮品。都係徐福記，橙都係，咁佢都有個新蛇年快樂嘅牌，我諗佢盡咗力㗎啦，已經將啲中式啲嘅貨擺咗出嚟，例如呢袋米。
卡加利嘅農曆新年係咪比大家想象中精彩呢？喺呢度再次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萬事勝意。行 Stream A 嘅朋友仔學業進步， Stream B 嘅朋友仔工作順順利利。所有申請緊 PR 嘅朋友盡快成功上岸啊！總之祝大家想嗰樣有嗰樣，恭喜恭喜！恭喜恭喜，我們 Twins 翻車兒！